雖然係好突然，不過真嘅，我而家有咗個新興趣啦。新興趣，你哋估下係乜嘢？韻律泳，我係咪跳肚皮舞啊？扮馬騮係咪啊？全部都錯。嘻嘻，等等，正確答案係呢樣，就係研究新式烹飪啊！研究新式烹飪，冇錯啦，我決定咗要成為一個能歌善舞，同時烹飪技術仲好了得嘅多才多藝嘅藝人。點啊？的確係我嘅興趣啊！點啊？啊，不愧係胖虎，我諗你一定可以煮出好美味嘅餸菜啊！我一早就知道你哋會咁樣講噶啦，所以我會挨晚開一個胖虎新式烹飪研究發表會嘅。啊，咁即係點啊？我會邀請你哋3個參加噶，請你哋品嘗我親手烹調出嚟嘅特別新式晚餐。真係好痛苦啊！講錯係好期待啊！係咁，挨晚5點鐘嚟我屋企啦。對唔住，講起嚟，我哋之前都試過食胖虎整嘅嘢。係上次我哋遠足嗰陣啊！啊，冇再講啦，淨係諗起嗰陣時，我都想嘔啊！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啊？今次食又會出事，但係唔食更加出事。小夫啊，總之就完全冇計。或者我哋就試下空個肚出嚟，冇咁易嘔啦。冇錯啊，等自己可以易啲食得落啊！真係最後的晚餐啊！吓？唔食？我一啖心機整㗎喎。我而家真係好飽，食唔落啊！咪講大話啦！嗱，你點解唔想食啊？你明明好肚餓㗎。唔得啊！如果而家我食咗呢啲嘢嘅話，我會有生命危險啊！大雄，點解又關我事喎？咁樣唔得噶喎！點解你講啲咁樣嘅說話？係咁，又係胖虎煮嘅嘢。食家味精之源，只要審咗呢啲法寶，就算幾難食嘅食物都會變得好好食噶。幾難食都變得好好味。冇錯，就算媽媽整嘅食物，你講咩話？喂，哇！唔好審啊！我明明話咗唔食晏晝飯噶。聞到覺得好好味啊！嗱，都係唔得啊！而家食飽嘅話，夜晚就弊噶啦。我忍唔住啦，攞嚟啊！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冇食過咁好味嘅嘢噶。我想添食啊！哎呀，好啊好啊，真係咁好味咩？超好味啊，媽媽！點啊？係咪好有效咧？但係對胖虎煮嘅嘢會唔會有效咧？喂，大雄，係小夫啊！係咁，我出去啦。加油啊！妹妹，發生咩事啊？你面色好難睇喎。哥哥想我幫佢試一試味啊！我唔得啊！大黑，胖虎一定係要佢隻狗試過味啦。你哋做好心理準備未啊？我都係隨口問啊！歡迎光臨，好歡迎你哋嚟到胖虎亭餐廳啊！啊，有幸得到你嘅邀請，實在非常之感激啊！唔使講得咁凝重，好啦，請你哋入嚟啦。好歡迎你哋嚟到啊！今日大家一定要食多啲喎。少少就得㗎啦。你哋唔好客氣啦，爸爸同媽媽約咗人，所以唔喺屋企，大家慢慢坐啦。都係快啲食完，快啲走。唔使咁心急噶喎，因為啲餸菜仲未整好，唔好意思啊，要等多一陣啊。到底佢會俾啲咩我哋食咧？弊啦，我而家開始有啲緊張。
你唔使怕啊，靜香。我問哆啦 A 夢借咗樣好嘢啊！佢個名係叫食家，食家，食家味精之丸啊！留低在屋企度啊！呢個出財大豪係咪玩我哋啊？傳嚟陣好令人心寒嘅氣味啊！要你哋狗後唔好意思啊！你對烹飪真係好感興趣，因為可以請朋友食啲好嘢，咁樣大家都會好開心噶。嚟啦，大家慢用啦。係咩嚟？免治豬肉同醃蘿蔔，仲有鹽醃墨魚同士多啤梨果醬，仲有鹹魚同臭豆腐，調味用咗禪殼、雪糕同即溶咖啡，仲有其他各式各樣嘅嘢。咁食我啊！呢道菜叫做胖虎煲。好啦，大家食啦，要趁熱食啊！我幫你哋畢啦，嚟啦！我要少少夠啦。唔好客氣啦，你要食多啲。真係好開心。嚟，靜香嘅，大紅嘅，做乜嘢啊？你哋快啲食啦，嚟啦！我唔客氣啊！點樣啊？好唔好味啊？快啲答我啦！好犀利！請問你呢樣咩嚟㗎？哦，你中大獎啦！呢個係大福利啊！你咪中意食嘅，食啦食啦！點樣啊？好唔好味啊？非常有個性嘅味道。你哋個樣睇落好似唔覺得好味咁喎。我最憎聽人講埋晒啲門面說話噶。唔係門面說話。真係好好味㗎，啲味道超正啊！大雄快啲食啦，真係好好味，好正㗎！點解好似？哇，好味啊！好正啊！哇，大雄啊，淨係得你識欣賞我嘅廚藝嘅咋？要添食啊！哇，你食多啲，你食多啲啦！你真係我嘅好朋友啊！你係我嘅知心好友。添食。點解會咁㗎？大雄啊，我而家有啲嘢要同小夫佢出去出面傾下噶，你哋慢慢食啦。好彩趕得切咋。哇，哆啦 A 夢係食家味精之源。你個大雄啊，真係好大懵啊！你係咪喺上邊審落嚟啊？難度好高噶。多謝你啊！唔使同我講多謝噶喎，大雄。小夫咧，佢話佢要瞓晏覺。好啦，唔講住啦，繼續食啦，仲有好多噶。嚟，我餵你吓。唔使啦，我自己食啦。嚟啊，胖虎，你都一齊食啦。唔好，我想俾大雄你食啊。哎呀，唔好喐啦，你喐嚟喐去，我守唔到啊！唔使噶啦。哆啦 A 夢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散步路過啫嘛。係咁，呢樣咩嚟噶？呢啲係俾我啊！唔俾得你噶，只係啲冇乜作用嘅粉末嚟啫嘛。你喺我得食物度加咗啲乜嘢啊？真係冇嘢你哋做乜嘢啊？咩事啊？喂，做咩啊？你哋有啲唔妥喎。睇落好好味啊！連外皮都係金黃色噶。好大件，好多肉啊！
哎呀！